哇，兩個。有啊，入咗。哎呀，冇嘢。波啦咁樣。好啊。好啦。睇過斬速，哇！兩隻3分喎。射3分咪得咯，衝入去做咩啫？係嘛？留翻俾字母喺裏面炸晒全部咪得咯。係咯。字母入去攞籃板咪得咯。我傾家字母，你哋兩個喺度撳。識策略㗎。收撳個正方形搞掂。哎呀！我入埋戰術。彈出就long吧。遮住啦！冇事冇事。哇！你企身射得。佢啲山腳起點射波啊 ，K 型射波，索。2-3。哇屌！我俾球低入去。你唔用右手向架，你啱邊幾格？加腰先。咁麻煩，咪係咯，你哋搞咁多嘢咩叫話坐搞掂，衝嚟衝去嘅咩？悲哀，又沉又試下，悲哀。
阿波打得好開心。梗係啦，佢瘋狂殺助攻，淨係開波遊戲速咁樣。點解臨尾會收翻俾佢？唔係啊，係啊，阿 King 嗰個 pick，佢臨到之前縮翻開。你係咪中佢3分嘅比賽？好。係中佢嘅喺 SG 嘅比賽，中佢嘅比賽。咁個 KD 佢玩晒咯。佢錯咗個年代。佢個年代係 carry 嘅年代。哇！咁多助攻，屌你啊！先退咯，好波好波，做得好 Micky。知啊。好 OK， 再交幾球夠啦。你阿希扯住條氣啦，扯隻腳，扯個腳軟啊！兩粒都，都冇啦。OK， 太多啦，嗰度堆太埋啊，唔好。阿摩個遊戲咁就根本就散開俾佢玩，我都唔信阿摩可以頂得住。射啦！睇到順，你睇一下咧，唔買佢唔買我。佢想轉啊嘛。講下啫，你都信？都係唔搞，你就你。係咩？不嬲啦。分走咗啲。竟然有冇game。